喂，球爺有球迷話你係萬迷喎，點算先呢單嘢？哇，萬迷唔敢亂認喎，真係你要好中意先夠膽話你係咩迷咁樣噶嘛，係嘛？咁你迷即係邊個先？馬爺西迷，成日都西迷咁，但係我哋就喂，我係咩嘅喎？我如果講緊真係喜歡嘅波咧，我一個令我感動係我係列迷嚟喎。列迷。列斯聯，列斯迷，其實一早知啦，所以當啲人就話你係萬迷嘅時候，已經 O 嘴成個下巴跌咗落嚟。哇！大佬其實唔係，佢心裏邊嘅真愛其實就係列斯聯嘅。喂，咁啊，今日嘅 topic 就係講呢一個列斯聯嘅升班啦，嚟緊2025到26年英超嘅球隊。好錯，拖賴。恭喜你先。喂，但係我想問喎，佢會唔會成為咗白金升降機咧？升完又跌翻落去咧？佢一定唔係白金升降機，因為佢本身就係。佢係白色升降機，係啦，佢 not even 係白金，佢係白色嘅升降機。所以我話列斯嘅升班咧係好玩過利物浦奪冠嘅，因為你喺列斯升班嘅時候，球迷開始諗嘅咩咧？即係唔係嗰啲巡遊啊，咩整件新 T 恤啊，咩老細啫，係諗定準備幾時再降班。哇，係咪好刺激先？即係你因為就叫做為未來而作打算。冇錯，你升班係為咗降班而做準備，不過呢啲我講你哋唔明啊，你唔明，即係你都唔明個樂趣，你唔明個樂趣，就喺嗰個即係邊緣中徘徊同遊走啦，係有種刺激。但係嗱，你先講升降機啊嚇，其實升降機都唔係好差嘅，因為升降機因為會升同降啊嘛。但係你見到啱啱舊年降嗰班一齊跌咗嚟嘅勞頓，哇勞頓慘啦，勞頓而家喺再降班嘅邊緣，即係佢係白金。降機，你明白？即係如果係個降機咁降機，咁所以用翻你嘅金句同一句說話，我今日降班係為明日升班做準備啊嘛。但係列斯真係咁樣㗎，好乞人憎。即係列斯就係佢永遠佢升班咧，如果佢係嗰頭嗰兩名去即係升緊冇問題嘅。如果佢一踢後邊嗰啲附加賽咧，就必定係炒車，係啦。咁所以你好似上一季咁樣係嘛？喂，所以佢個 margin 好窄嘅，即係佢一日喺只可以嗰度升班，呢度一個嚟到升班就嚟升班咧就 OK。佢歪少少一捉嘴咧就一定係即係個袋口位咧 in and out 攞翻出嚟，所以冇亂諗。唉，咁睇嚟你對自己喺下一季尾留低喺英超冇乜信心咁喎？真係你點解？其實4粒字一片混亂，因為個內心啊混亂啦，升咗幾時降啊，降會唔會升翻之餘咧，你唔覺得列斯係即係所有都係混亂嘅咩？即係由嗰陣時我喜歡嘅年代，其實係奧拉里嘅年代，記唔記得？即係02、03，哇！基維哈嘅年代係嘛？一班靚仔，基維哈、維杜卡連、侯龍、易會沙係咪？成班啊！仲要嗰陣時啊，你有費迪南先至啱啱入嚟啊，仲即係話咩師傅莊臣啊，跟住喂你嗰個阿叔啊，邊個？詹士米拿。係靚坤嚟啊嘛，嗰陣時係嘛，着件波衫唔啱身。係咪仲有個寶雲噶？係咪有個寶雲？哦，寶爺，個寶爺。啊，寶爺係寶爺好嘢嚟嘅，係啊。係咯，寶爺都記得係嘛？咪所以嗰班係咧，你名不經傳唔識，但係又打到你殘晒咁。嗰個年代係正，但係嗰時點解知唔知記得點升散？就係話阿奧拉里咩簽咗人多啊，又話咩亂使錢。我想點會係個領隊亂使錢？你都要個老細簽出張 check 要佢出噶嘛？係咪？即係唔係奧拉里自己攞成100張咩？派，唔係啊，咁呢個老細知，你唔可以呢單嘢。如果真係老細，哇，你咁混亂嘅，喂老細，你埋嗰啲單，喂啲嗰本數簿喺你度，同埋嗰啲 checkbook 係你簽嘅，咁跟住而家即係20幾年後又係咁樣啊嘛，升個班，耶！嗰時候第一件事做咩啊？炒教練咯，係啊，炒咗老細佢啦，我真係唔明喎，嗰頭同你喂，仲有個賽季未完添嘛？你記住未完，仲有唔知4場波未完就已經炒教練。咩事啊，大佬係咁呢班係咪咁無情啊？咁嗱，你無情嘅時候咧又正喎。你記得佢有前鋒啊，班福特啊，即係9號仔咧。係啊，班福特好勁嘛，話佢踢波勁啦。咁啊，但係同埋話佢會考唔知20幾分噶嘛，即係啲聰明人嚟喎，又係啲叻人。因為好耐冇出啦嘛，喺啊呢一片即係升班嘅喜慶，同埋俾老細話俾人炒嘅 news 當中啊，佢殺出嚟個係咩咧？佢啱啱上一場波攞咗私人揞咗5000磅5萬蚊。就話請晒全場每人飲第一 round 酒啊嘛，係啊，呢啲咪好兄弟啦，係嘛？但我諗下，喂，
佢哋都睇親咗4萬幾人喎，咁5萬蚊即係每人分1蚊嘅喎，即係港紙，咁1蚊點買杯啤酒咧又？嗱，我唔明嘢啫，可能係小朋友啦。你計翻5磅一杯嘅話，咁咪即係攞1000杯酒出嚟咯。唔係呢個咪就我話講個混亂，即係佢條數係點計啊？咁即係你作為5皮嘢請所有人飲酒，咁樣點咧？咁樣即係都係心意咯。5000磅大概1000杯酒係咁多噶啦。但係我想問啦。列斯係咪好繽紛先？係可以繽紛，個日繽紛，個夜繽紛，但係最繽紛係咩？我覺得係最繽紛係個心口最繽紛。係近呢一年係。自從舊年出現咗紅牛之後咧，就令到我對呢隊球隊係關注咗嘅，因為大佬我講 F1 噶嘛，喂無端端紅牛做乜事？去英格蘭搞青訓喎，而家唔搞車手青訓，搞球員青訓啊，係嘛？喂，首先你講 Red Bull， 你有感情過我，真係打過 Red Bull 工啊嘛，真係我係 Red Bull 員工嚟噶嘛嗰陣時。我就覺得，我就想問下你作為前員工咧，紅牛嚟到即係英格蘭嘅球圈咧，其實係咪反轉嚟玩咧？嗱，你睇佢之前喺薩爾斯堡紅牛啊、紐約紅牛啊、萊比錫啊嘅萊比錫啊，喂，佢成個遊戲反轉咗，反傳統，咁啊德甲萊比錫就成為一眾矢之的啦，因為大家覺得你大佬而家知點啊？玩課金啊，即係殺過嚟有錢得啦，係嘛？有錢得啦，我哋講 hard 嘅我哋係講心唔講金嘅，咁你而家發咁多金嚟，咁睇嚟呢個模式。終於咧，紅牛搞完一輪，喂，全部都周邊嘢嚟啫喎，唔通我真係搞奧地利足球聯賽咩？唔通我真係搞美國足球聯賽同日本日職咩？唔係話得罪佢哋啊，但係去到最勁嘅時候，你都係翻個目標都係要冇錯，係咪先？咁你而家終於插咗隻腳落嚟啦，壓贏咗啦，跟住仲要列斯升班上英超啦，咁係時候就反轉玩噶咯喎，因為呢一個 deal 喺舊年簽嘅時候，其實都驚天動地泣鬼神㗎。佢哋入股成為咗列斯嘅小股東啦。江湖嘅説法就係最初1年擺6000萬磅落嚟，係啦，即係6億，3年夾埋咧應該係頭2億嘅英鎊，即係大概係20億港紙咯，20億港紙咯，即係佢係咁樣玩嘅。咁所以喂，大佬我擺得錢落嚟，我梗係有 say 㗎啦，唔通我話要改變你個足球風格同埋換個教練都唔得啊？雖然佢只係小股東，但係我真係覺得，喂，即係列斯嗰啲風格，你改變唔到幾多喎，因為佢本身係冇風格係點？佢冇風格噶嘛，即係我都睇過幾場啊呢一季，即係佢哋係即係一個字係咩啊？係咩咧？係去狼係啊狼，即係好想你講去都係啦，殺啊快啊嘭啊咁樣。但係佢哋係冇一個風格，譬如嗰控球啊、咩長啊、短啊、拉扯啊、三角啊、十字走位啊，全部係冇嘅。喂，你問翻你自己舊老闆啦，紅牛要嘅就係要呢啲啫嘛。你越冇風格、冇系統同埋唔穩定就啱啦，因為我可以用數據 base、用科學化嘅訓練，然後去入股呢一隊球隊，然後就玩咩啊？玩 football manager 咯。喂，即係 exactly 喎。如果隊波本身好有風格、好有個性、好有歷史。我唔賣俾你啦，你點會？唔係嗱，即係佢就係睇中呢啲咧係有歷史，你講啱咗。喂，因為你個 fan base 同個歷史夠啊，唔使我由頭做出嚟。即係車隊好似死士 Deadpool 入股 Wrexham 咁，就係因為同一個 point 啫嘛，就係因為你有足夠嘅歷史，你有足夠嘅球迷，你條根夠深、夠底、夠入。佢玩即係我諗佢玩過賽車知，即係等於買晒成個車隊嗰啲 data 啫嘛，係咪？Silverstone 嗰幾萬個圈，佢都齊晒啲料係咪？咩胎、咩地、咩溫度，即係佢有晒嗰啲啫。因為嗰啲 database 唔係有錢就即刻攞到啊嘛。咁所以佢就真係呢下就食咗你哋啲人。仲有就算要玩青訓咧，我都留意到嘅 Leeds 咧最近 U21咧，你哋隊波贏埋 National League 級嘅咁啊！你即係你知我哋咁多呢啲豐功偉績做咩啫？呢啲嘢我都盡量唔同人講噶咯喎。冇啊，因為為咗做你咁白嘅，跟住阿 Cool 爺你，咁所以我都要揾下你。我都唔講俾人聽噶啦。我就仲揾埋啦。你好似講到即係好似好勁啊嘛！哇，贏 League 級啊耶！咁但係你哋個 U21咧，其實喺 Premier League Two 咧就排第17嘅啫。係。就啱好咧，係僅第一位入夠啦，唔到季後賽嘅，夠咯。即係唔係咁年年都考第一，咁下年做咩？咁佢俾空間自己向前跑啊嘛！咁呢個位就過癮嘅地方就係嗱，你睇到佢要贏杯賽咧得嘅，冇問題，即係班波係有潛力㗎。但係如果你計一季嚟到計嘅話咧，喂大佬20幾30隊波，20幾隊波，我冇 exactly 數啦嚇，但係頭16名都攞唔到。
僅僅第17，入唔到季後賽，就即係話你要穩定發揮咧，就冇你哋份。但係班後生仔咧又叻仔嚟嘅，叻仔。早啲收暑假啊嘛，大佬，咪季後賽啊？喂，放暑假5月幾啊，大佬，早啲撇啊嘛。喂，不過你講呢個咧，即係嗰個之後咧 ，Red Bull 想做乜？咁我覺得佢都係想王國啦。Red Bull 成日都係即係一立嗰件事就想做咗，仲要有埋高普添。而家喺上邊。同埋4大係唔會俾你噶嘛，即係4大頂級聯賽唔會俾你啊嘛。咁呢個即係一條樓梯上啦。呢個切入點，我覺得係咁啊。你話知佢想做咩咧？我懷疑佢除咗想立球員做咗球會大啫，佢而家都搞啲老人中心啊。即係你問佢係啊，佢一個 umbrella 殺落嚟啦。佢除咗統領住一班球會之外，其實佢有一堆教練喺手，包括點解佢要高普去做咩啫？即係佢連教練都有巨星幫，同埋有嗰個超級。咩教練星光大道係嘛？跟住又有全民教練造星咁樣，即係你嘅意思係一條龍服務。Exactly， 佢連教練佢都有變咗一個 House of Prestige Coaches， 我覺得佢一定係要咁樣。教練團又有，青訓球員又有，球隊 senior team 又有，另外仲有營養師，跟住可能係數據分析師等等科學家個都有。你喺個賽車一搬嚟就明，等於佢都係點樣，即係咩 Adrian Newey 啊，係嘛？跟住 Christian Horner 啊，跟住有啲佢揾啲好勁嘅人背後，其實佢個車手有源源不絕，同球員一樣。但係呢啲可以改變到嗰個球會方向啊，幫佢破格去 execute 呢件事。我覺得呢班阿叔就係其實佢哋想 groom 嘅下一隊青年軍啦。喂，咁講到尾嘅時候咧，嚟到呢個位就即係阿花卡唔炒唔得啦。冇先，係咪真讀先？我睇咗幾季都唔知點讀喎。嗱，即係列斯個領隊啊嘛。我淨係知佢係德國人嚟嘅啫。但係花旗嘅花旗啊 ，E 音咧應該係花音嘅 ，E 係發 R 音嘅。咁就唔好信我啦，我就問 Google。咁 Google 都係話花卡，咁如果 Google 錯嘅話，咁就錯啦。同埋佢之前喺英超帶落嚟咧，都係降班膽嚟嘅，所以咧我就想問下嗱，假如係咪因為咁樣黑腳啊？係咪個黑腳啊？佢降喎，所以係咪所以英超唔啱你啦咁樣嘛？似乎係咯，即係其中一個説法係啦。咁亦都有人話佢唔夾紅牛嗰個足球理念。咁理念嘅嘢就我哋食飽飯冇屎屙嘅時候先至再講啦。先講嘅啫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大家就要留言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就係問你啦，如果咧就係真係炒咗 Farker 嘅話咧，咁你會介紹邊個過去？老爺你話啦，你介紹邊個過去啊？真係要講一個啊？就夠講一個啦，得一個啫喎。李志堅啦，堅 Sir 啊？係咩？我諗係要堅 Sir 㗎啦。我有第二個。係喎，明喎，呢兩個係簡直係教練界嘅 C 朗同美斯喎！哇，居然係你咁樣嘅你話得一個唔止有兩個嘅。因為即係如果你講緊列斯都係似啲即係青春班係嘛，後生嘅唔用巨星，咪堅 Sir 不嬲都係啦，係嘛？大嗰啲都係啦，唔好再帶台灣女足啦。係啊，喂，過嚟，我就一定係覺得係堅 Sir 啊，冇得傾係嘛？我就覺得係曉明 Sir 啦。大家一齊留言話俾我哋知，究竟係堅 Sir 邊個係曉明 Sir？得兩個揀，得兩個揀啊！可以有第三個嘅，選擇係無限，永遠都有第三出路。下一集再見啦，有緣嘅話，好係咁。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鐘仔，拜拜。記住啦，拜拜。